好啦，究竟傳統教育有冇用呢？好多人話咧，嗰啲咩 Steve Jobs 啊、Bill Gates 啊，根本上咧都冇完成過大學學位。全世界10大富豪甚至100大富豪咧，大部分啊都係有好高嘅學歷，甚至係喺最勁嘅學府。嗱，我係一個崇尚學術嘅人嚟嘅，我自己都喺中文大學讀過碩士，所以我認為咧讀書咧係好緊要，甚至係最緊要。如果你想改變命運咧，其實咧讀書係一個最好嘅捷徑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喂，我讀好多書，遲啲俾 AI 取替，喂，唔好諗呢一樣嘢。起碼你而家唔會被取替先。如果喺香港咧，你係讀醫生咧，你一出嚟啊已經係講緊咧5-6萬人工，唔好講話之後啊去到過百萬年薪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律師嗰啲可能就即係一開始啊人工奀啲啦，但係如果你嘅交際能力係好咧，一樣咧你係揾好多錢。所以唔好再痴迷咁樣去迷信咧讀書冇用或者傳統教育冇用。我真係睇好多人咧，就算揾好多錢，但係佢乜嘢都唔識，教育背景又差，其實真係會俾人睇唔起嘅。同埋 Facebook 嘅 Mark Zuckerberg，佢一樣喺哈佛嗰度識咗一啲有用嘅人，然之後先成立 Facebook。而 Facebook 確切咧就係喺大學嗰度開始，而佢嘅業務咧係通過大學呢一個平台先至發揚光大。你話傳統教育去固化我哋嘅思維，固化你思維嘅係你嘅成長、你嘅父母、你嘅經驗，並唔係大學本身，並唔係教育本身。教育係可以讓到你開拓你嘅思維，能夠令到你有獨立嘅思想，甚至喺大學裏邊咧識啲有用嘅朋友。無論你而家幾多歲都好，20歲、30歲、40歲，有機會進修嘅進修，有機會讀書嘅讀書。以前咧，我喺中大咧，好多同學咧60歲甚至70歲都有，學海無涯啊！讀書係有用嘅。